佢用呢個手機落單。唔好意思，係咪有嗰個愛神餐館個餐啊？冇嗰個咩壽司啊？個餐係冇壽司嘅。冇壽司嘅。係嗰個餐淨係有牛肉飯。淨係一個牛肉飯，上面有蛋。好，咁你呢個啊？好啊。可能佢買晒，所以話冇啫。我覺得咧，呢個湯咧係正宗嘅麵線湯，係唔係好鹹？OK。呢個愛神餐貴餐咧就送咗呢隻好靚嘅餐紙俾我啊，勁可愛呢個餐紙。同埋咧佢送咗啲蠟牌咧，蠟牌係隨機，同埋咧送咗呢個茶得飯上面嘅呢個公仔嘅牌仔啦，勁搞笑我覺得。同埋咧嗌咗呢個嘅鴨絲香檸檬茶，係咪好自然呢嗰個？我覺得咧食落口咧就酸酸地咧都幾好味嘅，同埋咧呢個嘅牛肉咧都唔韌咧，幾好味啦成件事。同埋咧呢個嘅 wasabi 咧擺喺側邊咧，你想點嘅話就可以點啦，你唔想點嘅話都可以唔點嘅。值得推薦嘅呢個嘅餐廳。食完韓式飯餐咧，佢係有呢個雞紅飯。如果你哋要嚟呢間餐廳食嘢咧，就記住要雞紅飯喎。佢就咧送咗呢3張卡啦，但係我唔知咩角色嚟嘅啫。可以玩嗰個呢隻 game 先知咯。愛神餐館呢隻 game 我先知係咩。我揭開嗰個第二面咧，就見到有呢個嘅砌圖喎，咁就睇下啦。不過咧得3張咧砌唔晒成幅嘅，你幫襯多幾次咧先可以砌到成幅嘅。但我冇錢，所以冇可能幫襯。我唔知邊一日咧就嚟拎過嚟呢度飲嘢啦，就發現有富江呢個嘅限定飲品喎，所以咧就嗌咗啦。富江嘅呢個杯咧幾靚啦，有好多富江人咧，佢哋好驚訝咧成件事。大家有冇睇呢個伊藤潤二啊？都幾好睇嘅，我覺得。同埋咧，因為咧富江嘅杯啊，佢係一個不鏽鋼杯嚟嘅，可以浸水飲啦。同埋咧，佢飲落去咧就唔討好嘅，就有啲辣辣地，我唔係幾中意。